海洋公園嘅四川奇珍館今日揭幕，兩隻嚟自四川嘅雌性川金絲猴樂樂同埋虎虎，聽日起會同遊客見面。四川省林業廳同埋成都動物園分別借出呢兩隻川金絲猴俾海洋公園3年，兩隻川金絲猴分別係3歲嘅樂樂同埋2歲嘅虎虎。樂樂性格謹慎，只要觀察到有異常嘅情況，都會提醒虎虎嘅，有時仲會幫佢拗痕添。而虎虎就性格活潑，中意食手指。四川金絲猴屬於國家嘅1級保護動物，全國野生加上培育唔夠12000隻，有第2國寶之稱，係首次外借到境外。相傳齊天大聖孫悟空都係以佢哋作為藍本嘅喎。海洋公園就話，如果市民好中意佢哋，會爭取延長佢哋嘅留港時間。由聽日開始，市民就可以到四川奇珍館睇佢哋噶啦，仲可以探望隔離嘅大熊貓佳佳。34歲嘅佢已經係等於人類婆婆嘅年紀噶啦，亦都係目前全球最長壽嘅人工飼養雌性大熊貓。香港天龍記者韋家豪報道。